分享我哋呢個嘅體重管理，因為咧佢係我哋嘅一個國家認證嘅營養師啦，同埋咧佢係一個耀星管理營養健康管理顧問，同埋咧係一個咧 CA Fitness 嘅體重管理教練喎。咁佢自己咧本身咧就幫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啦，身邊嘅家人啦、朋友啦，改善咗好多個案喎，亦都咧從而咧體重咧亦都達標之餘咧，亦都咧可以改善到佢本身一啲咧身體上面嘅問題嘅喎。咁佢咧係有非常之多嘅經驗咧，去同我哋分享嘅。好啦，不如咧我哋俾翻多少少時間佢咧出嚟分享嘅。咁佢咧就係 Eva Wong 啦，唔該晒 Eva。好，唔該晒 Mary，我分享咗個 PPT 先啦。好，係大家睇到、聽到我講嘢同埋睇到個 PPT 啊嘛？OK，好，好啦，咁樣咧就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體重管理嘅簡介啦。咁就係我哋嘅 program 就叫做 CA Fitness 嘅。好啦，咁首先咧就自我介紹一下先吓。咁我咧就係國家認證嘅營養師啦，同埋咧就係耀星嘅健康管理顧問，亦都係 CA Fitness 嘅體重管理教練啦。咁我同時咧亦都係一位理財顧問，咁主要係做退休策劃嘅。好啦，咁樣咧，我咧係因為咧認識營養，因為改善健康、認識營養咧而進入呢一個環境嘅喎。咁我記得之前咧，其實我咧就有一啲叫做虛嘅問題嘅。咁究竟我身體發生咗啲咩事咧？咁咩叫虛咧？咁虛其實就係我成日都會覺得好攰啦，冇氣啦，同埋體力又好唔夠啦。朝頭早起身咧，如果咧我就必須要去即係懶床嘅。如果唔懶床，即刻起身踩落地咧，我就會有暈嘅感覺噶咯喎。咁樣呢啲問題咧，就一路就煩擾咗我好耐啦，同埋啲中西醫咧都解決唔到。解決唔到，咁樣後來咧就今日嘅 MC 阿 Mary 啦，咁佢咧就介紹咗咧阿 Frank 俾我識喎。咁樣阿 Frank 咧就同我咧就做咗一個營養諮詢。咁阿 Frank 咧就係 FAA 嘅創辦人啦，亦都係一位非常資深嘅營養師嚟嘅。咁佢咧做完營養諮詢之後咧，佢首先咧就用呢一個即係用呢一個蛋白粉咧嚟同我做調理先嘅。咁我記得我第一晚食蛋白粉啦，咁我第二朝早咧就覺得好神奇啦。咁覺得哇，叮一聲咁樣醒，咁我完全唔使懶床喎，咁就好精神，同埋咧係即係腳踩落地下咧，咁係好有腳踏實地嘅感覺喎。咁當時咧我就覺得啦，我今次個方向應該啱嘅。咁於是咧我就開始咧就用營養咧去做調理啦。咁好快咧我就將呢啲虛嘅問題咧就解決咗。咁而之後咧，其實咧我又有濕疹嘅問題出現喎。咁因為咧之後其實我一路咧都喺度緊營養啦。咁於是咧就開始咧我就用營養咧就去改善我呢個濕疹嘅問題。咁當時我記得我最高峰嘅時候咧，我係全身都出啦，同埋我成面都係嘅。咁當時我經常都會戴住帽啊，戴住口罩咁樣出街嘅。咁但係咧後來咧就用營養咧，就用大概半年嘅時間啦，咁我就已經咧將我呢啲嘅濕疹嘅問題係解決咗。咁而家咧就已經冇再復發噶咯喎。好啦。咁喺疫情期間啦，喺疫情期間啦，咁樣咧我就一路學緊營養嘅時候咧，咁我就睇到一樣嘢，我咧發覺咧原來肌肉對我哋好緊要嘅，尤其咧年紀越大嘅話咧，肌肉量咧就係必須要 keep 得好，我哋咧先至會健康嘅。咁於是咧我就決定咗咧增肌啦。咁就喺呢一個疫情過咗之後啦，咁我就開始咧就用營養啦，同埋咧用運動咧嚟去增加我嘅肌肉。咁咧好快咧喺2年時間咧，咁樣咧就將我嘅骨骼肌嘅肌肉量咧係增加咗差唔多4 kg 嘅喎。咁而增加咗肌肉之後咧，咁我成個人嘅狀態咧，其實係比之前係更加好，體力亦都比以前係更加好喎。咁亦都因為營養啦，就帶俾咗我即係健康啦。咁於是咧，我就覺得呢一樣嘢咧係可以咧幫到好多人嘅。於是咧，我亦都咧開始咧就係用營養咧去幫助其他人。咁就呢一位咧係我先生嚟嘅，佢咧就曾經咧就有三高雜戒嘅問題喎。咁佢覆診過好多次，咁但係咧醫生咧都話即係都一路都冇改善啦。咁醫生咧直至到有一日就話俾佢聽，如果佢再唔改善嘅話咧，咁佢就要食藥噶啦。
咁於是咧佢就開始咧就係入嚟呢一個環境，我就幫佢咧用 CA Fitness 咧嚟去減肥喎，咁樣同埋去即係去減脂。咁結果咧，咁喺大概即係半年嘅時間度啦，咁佢再翻去覆診嘅時候咧，咁即係佢嘅三高咧就已經落翻晒去正常嘅嗰個啲數字啦。醫生咧都叫佢咧以後都唔使再嚟即係覆診咯喎。咁樣當時咧，其實喺呢段時間大概半年嘅時間啦，咁其實佢嘅體重都減咗差唔多10 kg，而體脂咧亦都跌咗6.5%，而內脂亦都跌咗4級咁多嘅喎。好啦，咁而呢一位朋友咧，咁佢咧就我曾經即係佢嚟到中心啦，咁我就幫佢上磅。咁樣咧，我記得佢咧一開始一上磅嘅時候，佢睇到自己嗰個代謝年齡咧係55歲咧，佢咧就好唔忿氣喎。咁於是咧，佢話：我一定要減肥咁樣。咁於是咧，我就開始用 CA Fitness 嚟幫佢減啦。咁樣咧，佢就結果咧，佢就行咗大概一 round 左右啦。咁樣2個月個零2個月左右嘅時間。佢咧個代謝年齡咧由55歲咧就跌翻去37歲喎。咁呢位 Angela 咧，咁樣佢就即係非常開心啦。當時就咁後生咗18年，咁而且咧即係體脂率亦都跌咗8.1%。咁而嘅嗰個脂肪率內脂咧亦都跌咗3級嘅。咁而仲有一樣好即係別嘅嘢咧，就係其實佢減肥呢一段期間咧，佢係去咗歐遊嘅喎，佢係去咗即係歐洲啦，咁即係一樣有飲有食啦，又玩啦咁樣，咁翻到嚟咧一樣減得到喎。好啦，咁而呢一位朋友咧，佢叫 Celia 啦，佢咧就曾經咧就係佢亦都係用 CA Fitness 去減肥嘅，咁係3個月嘅時間咧就減咗5 kg。咁就後來啦，咁佢就覺得即係好有用喎營養，於是佢就開始去學習營養。咁後來咧就發現咗咧，就係醫生啦就確診咗佢有呢一個眼睛咧就有呢個紅斑前膜呢一個問題，黃斑前膜呢個問題嘅。咁於是咧佢就醫生咧就叫佢即刻做手術。咁但係咧佢咧就因為有營養嘅底啦，咁佢就覺得佢想用營養去嘗試去逆轉，咁於是咧佢就拒絕做手術，咁就用咗大概1 年嘅時間咧，咁樣咧就去用營養去改善，咁結果咧就喺每年裏邊咧佢不斷去覆診啦，醫生每一次都叫佢去做手術，但係咧每一次嗰份報告咧係越嚟越好嘅喎，咁到1 年之後啦，咁其實嗰份報告咧已經改善到咧醫生同佢講咧佢唔使做手術啦，佢只要每一年咧嚟即係覆診，即係叫做檢查一次對眼咧，咁就已經 OK 嘅咯喎，咁樣。咁而同時咧，佢亦都將即係營養呢個概念啦，係帶咗俾佢屋企人啦，同埋佢嘅親人嘅。咁所以咧，佢嘅起點咧都係由 CA Fitness 開始嘅。咁而造福到咧佢嘅屋企人同埋佢嘅朋友嘅。好啦，咁樣呢一位咧就係 Suki 啦，咁啊 Suki 咧呢位靚女咧就係舊年咧就係參加 CA Fitness 嘅體重管理比賽嘅喎，咁樣佢咧就喺大概1 round 嘅時間啦，咁樣個零月嘅時間咧就減咗4.5 kg，亦都跌咗3 級嘅內臟脂肪，咁而體脂亦都跌咗3.2%喎，係咧佢嘅肌肉量咧係冇跌過喎，即係話佢跌嘅全都係純脂肪喎，咁一個非常之好嘅成績嚟嘅。而仲有一種好特別嘅，同頭先之前嗰位靚女一樣啦。咁佢咧就係喺呢段時間咧，佢又係去咗旅行喎，又係咧又去咧即係又飲又食啦咁樣。咁翻到嚟之後咧，佢仍然減到喎。咁咧呢個都係非常之好嘅成績嚟嘅。好啦，咁呢位朋友咧，佢就叫做 Susan 啦。咁阿 Susan 咧，咁佢有一日咧就嚟揾我啦。咁佢就話：我嘅肝酵素咧爆標喎，咁佢好驚，咁佢就問有啲咩方法咁樣。咁原因咧就係醫生咧估計佢可能咧就係中藥食得太長期食中藥，咁樣咧就而令到個肝咧就係即係受傷啦咁樣。咁於是咧就但係咧西藥咧亦都俾唔到藥佢食嘅，亦都唔會開藥俾佢嘅。咁於是咧佢就唔知點樣好啦。咁醫生淨係俾個日期佢覆診嘅啫咁樣。咁於是咧佢就揾我啦。咁我到當時咧我就即刻就同佢去上 InBody 榜啦，咁做營養諮詢，然之後咧就即刻就同佢行咗一個 program 叫做45日肝臟內調嘅。咁喺呢一個時間裏邊，行咗一彎嘅時間裏邊啦，咁佢咧
個內脂咧就減咗2級，而體脂咧亦都跌咗3.5%。咁當然啦，佢亦都輕咗2 kg嘅。但係咧呢啲咧都即係都並非係好重點啦，因為佢 concern 嘅係肝酵素係咪？咁樣咧。佢嘅肝酵素咧，由佢一開始咧，醫生 check 到佢係163，佢好驚嘅時間咧，咁樣咧就喺18日之後咧，佢再去驗血，再去即係去醫生嗰度去睇報告啦。之後，咁佢嘅肝酵素咧就已經好快就跌咗落去56咯喎。咁個指數係咁，當然啦，以當時嚟講咧，仲未達標嘅，因為佢哋達標係30幾嘅。咁樣咧，於是咁，但係咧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成績嚟㗎啦。咁但係到今時今日咧，佢嘅肝酵素咧已經係落翻去正常㗎咯喎。咁樣啲同埋佢嘅三高啊、膽固醇嗰啲咧，亦都係去翻一啲正常嘅指標嘅。咁呢一樣嘢咧就係、嗱，其實呢一位朋友佢就係用肝臟內調，即係45日肝臟內調啦。咁其實同今日 CA Fitness 有咩關係咧？咁其實原來 CA Fitness 同埋肝臟內調咧，其實佢哋個概念同原理都係一樣嘅喎。咁即係話咧，今日大家咧學咗呢一個 CA Fitness 嘅簡介嘅話咧，其實咧你都學埋呢一個肝臟內調喎。但係咧佢哋個具體上面咧係有分別嘅。咁肝臟內調係比較嚴謹啲嘅，CA Fitness 係比較輕鬆啲嘅。咁樣至於如果係有一啲嘅朋友好似阿 Susan 咁啦，咁佢可能係比較嚴重啲嘅，想快啲去得到改善一啲嘅問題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就會建議佢用45日肝臟內調嘅。咁樣究竟你係想用邊？你係需要用邊一個方法咧？咁呢一樣嘢咧就等翻留翻咧，你同你個教練去商量咯喎。好啦，咁呢個係 Susan。咁而呢一位咧就係阿 Connie 啦。咁阿 Connie 咧佢亦都係用45日肝臟內調嘅。咁樣佢咧就係、行咗45日之後啦，咁樣落咗磅啦，咁脂肪又都跌咗7 kg，咁同時咧嘅膽固醇咧，亦都咧跌低密度，即係壞嘅膽固醇亦都跌咗啦，咁而且斑又冇咗啦，精神咗啦，即係成個人嘅狀態都好咗，咁同埋即係睡眠質素好咗啦，咁你睇翻個相咧，你都見到佢啦，其實咧好似逆咗齡咁啊，係咪啊？好啦。咁呢一位咧就係厲害啦。咁呢一位阿 Harry 咧，佢咧就係咧一間跨國公司，即係喺退休之前咧，佢就係一間跨國公司嘅CEO。佢咧就係去 overseas 去開會咧，係搭私人飛機嘅喎。咁因為咧有壓力大啦，有好多嘅應酬啦，所以咧就令到佢嘅健康咧出現咗好多嘅問題啦。咁樣咧佢就喺我哋呢一度啦，行咗呢一個45日嘅肝臟內調之後咧。佢咧嗰個行咗 program 之後啦，咁佢嘅內脂咧跌咗2 級，腰圍又減咗2 寸喎，而且咧仲係逆齡咗五歲添。咁喺健康方面啦，佢之前有高血壓啦，咁樣咧就好快咧，其實45日之後佢就已經回復翻正常，連藥都搣甩埋啦。咁而且咧睡眠質素好咗啦，哇！最得意喎，佢頭髮同埋眉毛咧，原來咧由白變翻黑喎，而且咧佢以前咧原來係唔識得肚餓嘅。咁經過咗調理之後咧，咁佢嘅新陳代謝提升咗啦，咁佢而家咧就哇非常之識飲識食喎。好啦，咁啊 Harry 啦，咁佢睇下佢嗰個成果喎，咁佢嗰條減咗2 寸嘅腰咧，佢以前嗰條褲着翻落去咧係可以塞住一隻手嘅，咁而且咧喺網球場上邊咧，佢仲係一位重炮手添喎。好啦，咁咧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有一位咧靚媽，咁佢就係 Crystal，咁佢就係2 位小朋友嘅媽咪嚟嘅，咁樣佢咧都有一啲嘅分享係關於即係減重嘅喎，不如我而家將個時間交俾佢先啦。好，唔啊該晒，Crystal，係，，Eva。係，Hello，大家好，我係 Crystal。咁咧，當初咧，我因為生完小朋友之後咧，咁我就完全瘦唔翻落嚟啦。咁試過用其他嘅方法去減啦，咁但係因為我要湊小朋友咧，所以其實咧個好多方法對我嚟講呢個作用都唔大嘅。咁直至咧我遇到咧45日呢個肝臟內調呢個 program 啦，咁我聽到咧，咦45日已經可以完成咯喎。咁而且咧都有營養師嘅教練咧一路去指導我，一路陪住我行啦，咁令到我覺得咧我唔使孤軍作戰啊，我可以堅持到底啊。咁所以咧我就鼓起勇氣再勇敢行一次啦。咁過程中咧，其實我反而覺得係驚成日自己食唔到咁多餐。
餐，因為呢個 program 好特別，就係越食得多餐咧，落磅係越快嘅。咁但係其餘整個過程咧，我覺得都好順利嘅。咁結果咧，其實我總共減咗15磅，咁其中有5磅咧係純脂肪。嗱，數字上睇咧，好似唔係好多，但係其實你哋大家睇到呢張相咧，係好明顯咧，幾乎我減咗一個我出嚟嘅。咁所以我係仲要係着得翻我生仔之前嗰條褲咯。所以我覺得身邊好多朋友見到我減得咁好咧，都即刻走嚟問我，你點樣減㗎？咁繼而咧，我就可以將呢一個 program，甚至乎咧已經發展到咧可以成為我自己一個生意工具之一咯。咁所以咧，我都好鼓勵大家咧，一定要認真去了解呢一個減重嘅方案啦。咁呢一個咁埋我嘅分享係咁多，唔該晒。好，唔該晒啊 Crystal，哇，簡直就係判若兩人，變翻一位少女啊，少女媽媽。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有另外一位媽媽咧，係同大家分享嘅喎。咁樣佢咧，佢分享就唔係淨係佢自己喎，佢係幫佢成家人去分享喎。咁不如呢位係阿 Rachel，咁不如請阿 Rachel 出嚟交個咪俾阿 Rachel 啊。好，大家好，我係 Rachel 啊。為咗減肥咧，其實我以往都試咗好多唔同嘅方法，例如跟餐單啦、食減肥嘅產品啦，亦都大量減少食嘢啦。咁但係咧個磅數係低咗，但係個情緒咧或者係嗰個精神咧都會變得差咗，同埋咧都唔知幾時會反彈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就想揾一個長遠嘅一個方法啦。咁我嗰陣時初初行 CA Fit 嘅時候咧，其實都有挑戰嘅，因為初初行嘅時候咧，我係要學習去揀食物啦，同埋去編排個時間。咁啊，連我最中意嘅咖啡咧都要停一停啦。咁有時個口好淡啊，想偷食一啲唔健康嘅嘢㗎。咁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大約一個星期度咧，其實已經慢慢習慣到。咁不如因為我同我先生其實都係一齊行 CA Fit 嘅，咁啊講下佢個情況啦。因為佢其實係個應酬好多，咁佢嘅內臟脂肪咧當其時咧達到12級。咁其實呢個係咩狀態咧？其實係10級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內臟脂肪嘅天花板嚟嘅，佢已經係超標啦，亦都係有警號啦。咁經過咗 CA Fit 之後咧，其實咧佢嗰個純脂肪咧，其實就減咗9公斤左右嘅。咁佢本身有三高嘅，因為血壓、血脂啦同埋膽固醇咧，其實就回復翻正常，所以咧其實係好開心嘅。咁跟住我自己本身咧就行完CA Fit 咧，就大約減咗4公斤嘅純脂肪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我係減咗脂肪啫，但係我嘅肌肉咧，其實依然存在咧，去幫我咧去承托翻我嘅皮膚。咁所以我初初都好驚咧，就係話減肥嘅時候咧，會唔會令到女性咧變咗好鬆啊？呢個問題咧就冇發生到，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嘅。咁另外就係我喺過程入面咧，其實我有經過生理期啦，咁亦都我有啲唔舒服啊，有感冒嘅。咁但係好好咧，其實教練咧係會跟住去關注我咧，其實中間係會跟到我呢啲情況咧，去調配一下嗰個一啲技巧啊，或者係增加嗰個營養素咧，令到我都係可以順利咁樣去經過嗰個過程咯。咁所以我嗰個感覺好深咧，就係無論咧大家係會出去外出食飯啦，或者應酬啊，或者女士係有 M 嘅時候咧，即係有 period 嘅時候，或者係病緊嘅時候咧，其實呢個過程咧，其實都係可以順利完成到嘅。咁另外我最開心咧，就係喺 CA Fit 嘅時候咧，學到一個健康嘅概念啊，令到我咧可以真真正正咧去回復翻年青嗰個狀態，令到我咧知道原來食嘢係可以自由揀嘅，同埋只要識得揀，加上休息啦、運動啦同埋營養素咧，其實咧就可以有健康嘅身體。所以其實我都好建議大家去了解 CA Fit 咧，去俾自己一個機會咧，去令到自己健康翻啦、精神翻嘅。好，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樣啦。好，唔該晒 Rachel。哇，佢兩夫婦咧個前後嘅對比都好大喎。咁可以話咧，真係即係一個人係健康，一個人學識咗即係呢一套嘅方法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造福翻成個屋企，都係全家人一齊健康喎。好啦。好，咁樣咧，聽咗咁多案例之後咧，咁我哋就開始聽下究竟即係了解下乜嘢點樣去瘦身啦咁樣。咁
坊間咧其實咧減肥嘅方法咧好多㗎喎，咁樣咧就最聽得最多嘅咧好多時例如好似話啊食少啲啦，少入多出咁樣，即係 output 多過 input，咁於是咧就食少啲，然後就做好多運動咁樣，咁樣咧結果咧會造成啲乜嘢咧？造成咧啲血糖好唔穩定啊，同埋咧好多時咧啲人咧會血糖低嘅減下，咁有陣時咧減完之後減下突然間暈低咁樣，咁樣咧對健康咧係非常之唔好嘅。咁而另外有啲人咧就話，不如食少餐啦咁樣，咁我食少啲嘢咪瘦啲咯咁樣。開頭可能係嘅喎，但係咧，你知唔知我哋嘅身體其實好智能嘅？咁樣咧，如果你食少啲嘅話，其實咧個新陳代謝咧都會同你即係減慢嘅喎，因為佢驚你咧就係即係饑荒啊，唔夠食啊，於是佢就用身體嗰個新陳代謝嚟同你調節，咁於是咧你嘅新陳代謝又慢咗啦，變咗咧你減肥咧就越減就越難嘅咯喎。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戒零食啦，有啲人哇咁，但係零食哇，你又食唔食得一時啫，係咪？咁你可唔可以一世唔食先？咁你一世唔食嘅話，咁即係又好似好多人都好難做得到，咁所以就好多時就會點啊反彈咯。咁樣同埋啊，有啲人就最傳統嘅方法啦，計卡路里啦。咁但係其實計卡路里可以計算到個能量，即係個消即係個吸入嗰個能量啫。咁但係咧。你究竟係食緊啲乜嘢咧？咁樣咁嗰樣嘢嗰啲嘢係咪健康咧？咁你唔知㗎喎，係咪？咁樣咧，即係呢一個咧，其實亦都唔係對健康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咁另外就係唔食澱粉質喎，有啲人。咁其實冇錯，澱粉質係應該要限制嘅。咁但係咧，但係我哋個腦又好需要澱粉質㗎喎。如果我哋完全冇澱粉質嘅話咧，我哋個腦咧又唔係好想喐㗎喎，會蠢㗎喎，我哋會變。咁樣即係又係對我哋身體唔好嘅。咁另外有啲人就晚上唔食飯啦，咁樣咁你朝頭早食啲乜嘢咧？咁樣咁啊嗱，呢一啲咧又唔知喎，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坊間有好多嘅瘦身嘅方法咧，其實都可能瘦到嘅。咁但係就係對健康咧就未必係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去了解咧一個咧健康嘅減重方法，好唔好啊？好啦，咁喺了解呢個減重方法之前咧，咁我哋咧就先了解下一啲嘅概念先。咁首先就係內臟脂肪啦。咁大家知唔知道內臟脂肪係啲乜嘢咧？咁內臟脂肪咧，其實就係我哋肚腩腰圍嗰個位置喎。咁樣咧，嗰度積存喺嗰度嘅脂肪，咁即係你個肚腩越大嘅話咧，你嘅內臟脂肪亦都會越高噶啦。咁就好似呢幅圖咁樣，我哋正常嘅話咧，我哋咧嘅內臟啦就係、即係左手邊咁樣嘅。我哋啲脂肪囤積埋一齊嘅話咧，咁就會包住咗呢啲嘅內臟噶咯喎。咁嘅時候會有咩事情發生啊？佢綁住晒我哋啲內臟啦，咁我哋啲內臟就不能夠正常運作啦，係咪啊？咁而佢包住嗰啲咧係一啲好重要嘅器官嚟噶喎，心肝脾肺腎，即係肺脾，即係我哋嗰啲肝啊、脾啊、腸啊呢啲咁嘅位置喎。好啦，咁樣咧，咁我哋內臟脂肪點睇咧？咁其實咧，我哋咧，15樓咧有一部磅嘅，咁樣咧，只要上咗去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內臟脂肪個面積噶喎。咁樣好似而家圖上面咁樣啦，咁呢一個咧就係117.1個 cm 嘅平方，即係呢117.1啦，咁樣。咁呢一個嘅內臟脂肪啦，咁嘅面積。咁但係咧，通常咧就點為之唔好咧？咁一般如果將你嗰個內臟脂肪係大過100嘅話咧，咁樣咧你就會有呢一個即係三高嘅風險，同埋有健康嘅風險噶咯喎。咁樣嗱，通常咧女性咧，我哋都唔係好容易睇得出嘅。咁一般咧，如果個女仔咧，佢可能咧好有線條嘅，又有條小蠻腰啊，又有馬甲線啊，好結實嘅話咧，佢通常咧都係廿零到30啊咁上下呢啲嘅啫。如果咧佢咧有個細小肚腩嘅話咧，咁通常就係40零50啦咁樣。咁如果160以上咧就有肚腩嘅啦。咁當然100以上就係即係已經係有即係呢一個即係三高嘅風險啦咁樣。但係咧男性又點咧？男性同女性又好唔同嘅喎。原來男性咧佢如果佢嗰個嘅內臟脂肪其實咧去到100嘅話咧以上，即係100度啦，其實咧佢哋都唔係好覺㗎，唔係好覺有肚腩嘅，因為嗰個只係好少嘅肚腩嚟嘅啫。咁樣咧就直至到佢哋14去到100
40以上啦，咁佢哋咧就會有呢個內脂同埋三高嘅風險㗎啦。咁樣我舉個例子啦，咁我曾經咧有一個朋友啦，咁佢嚟我嗰度咧就係做一個 CA Fitness 嘅program，咁樣哇，其實咧我睇佢咧，佢係一個做開運動嘅男仔嚟嘅，咁樣就又高同埋又瘦啦，咁樣又大隻又結實。我點解你嚟肥啊？咁樣佢話有個膽固醇嘅問題，點知一上磅咧，原來咧佢嗰個內臟脂肪咧，原來咧有即係13級，即係大概130左右，咁就係有呢個膽固醇嘅問題啦。後來咧行咗一轉呢一個CA Fitness 呢個 program 之後咧，咁佢嗰個內臟脂肪咧就落翻去咧60左右，咁樣咧佢咧個膽固醇咧就已經係冇咗啦。咁樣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所以咧，男性咧，好似真係睇唔出嘅。咁如果我哋屋企咧有一啲嘅男性嘅話咧，其實咧都咧盡快咧，即係帶佢上嚟，即係我哋15樓度上一上磅，究竟咧睇下咧佢哋有冇呢一個即係健康嘅風險啦。好啦，咁啲腰圍咧，其實咧亦都反映到我哋嘅內臟脂肪嘅喎。通常咧，男性咧，如果個腰圍係33寸以上嘅話咧，咁通常都有患脂肪肝嘅風險咧，就會高5倍嘅喎。咁而女性咧29寸以上咧，咁亦都會係有呢一個嘅風險存在啦。如果即係有脂肪肝咁點咧？咁其實咧就會導致到我哋嘅一啲叫做代謝綜合症嘅出現喎。咁呢啲好危險嘅喎。咁因為咧我哋嘅肝咧係負責代謝啲脂肪噶嘛，但係如果啲脂肪佢代謝唔切啊，咁佢咪儲晒喺我哋個肚腩度咯。咁樣咧就好容易會形成我哋咧就係一啲嘅慢性病會出現啦。例如一啲咩咧糖尿病啦、膽結石啦、腦退化啦、呢一個心臟病啦、中風啦咁樣，同埋性功能障礙啦呢啲，咁呢啲咧全部咧都同咧呢一個內臟脂肪係有關嘅喎。咁所以咧，如果真係到大危險線或者超標嘅話咧，就一定要減肥啦喎。好啦，咁另外一個概念咧，我哋就叫做即係 BMI 啦。我諗就好多人都聽過嘅。咁就 BMI 咧，其實就係身高同埋體重嗰個比例嚟嘅。咁舉個嚟講啦，咁如果一個人咁佢係110磅嘅，咁但係咧佢就如果佢係有180、160 cm 160 cm 咁高啦，180 cm 咁高啦，咁樣佢就似乎太輕啦，係咪？咁但係如果咧佢係得150 cm 咁高嘅話咧，咁又似乎太重喎。咁所以咧，其實個重量咧，其實就同個高度都好有關。咁就用呢個 BMI 咧，就係去量度究竟佢係過輕定過重啦。咁通常咧就係嗰個範圍咧，就喺18.5啦，到去23之間咧，咁樣就為之係正常嘅。但係咧，其實近年啦，呢啲係以往嘅量度方法啦。咁其實而家近年咧都比較係少用呢一個方法㗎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哋嘅健康啦，同埋睇起上嚟瘦定重咧，其實咧就係同呢一個脂肪同埋肌肉嘅比例係個關係係大啲喎。咁一陣間咧就會講多啲少少嘅。好啦，咁啊講脂肪啦，咁樣呢個咧就係頭先就係內臟脂肪，咁呢個咧就係皮下脂肪啦。皮下脂肪咧，咁就我哋有男性同女性都有分別嘅喎。咁如果咧嗱，大家睇到嗰啲體型咧，就係唔同百分比咧嗰個嘅體型嗰個狀態，咁所以其實都好容易睇得出嘅。咁如果女性嘅話咧，其實正常嘅範圍咧就喺17至到27% 之間，咁而男性咧就係喺呢個14至到21% 之間嘅喎。咁樣咧，如果過咗呢啲嘅範圍嘅話咧，咁咧佢哋就會係屬於肥胖啦，同埋咧係超標，咁就會開始咧健康會有一個即係有呢個健康嘅風險嘅問題㗎啦。好啦。咁樣咧就頭先講啦，肌肉同埋脂肪係咪啊？咁樣咧嗱，咁我哋睇下咧左手邊嗰兩個女仔，咁其實係一個女仔嚟嘅。嗱，佢30歲嘅時候咧，佢就50 kilo。當佢50歲嘅時候咧，同樣係50 kilo。喂，咁你淨係睇到個磅數嘅話，你係咪會好多時就會話你 keep 得真係好啦，你都冇重過嘅，冇肥過嘅。咁但係原來佢個體型咧係有分別嘅喎。你30歲嘅時候咧係緊緻好多，有線條嘅喎。咁但係50歲嗰陣時嘅50 kilo 咧，佢係咧鬆啲嘅喎，同埋咧就係冇乜線條嘅喎。咁點解咧？咁原來咧佢咧喺30歲嘅時候咧，佢嘅肌肉係多啲嘅喎。
肌肉嘅佔嘅百分比係多好多。咁而50歲嘅時候咧，調翻轉啦，就係脂肪嘅百分比咧就係佔好多喎。咁大家咧可以睇下右手邊啦，咁樣咧就有呢一個有一嚿脂肪同一嚿肌肉，咁即係5磅嘅肌肉同5磅嘅脂肪。同樣嘅重量啦，但係個體積爭幾遠啊，係咪？所以咧，如果你脂肪多嘅話，你睇起上嚟咧，咁咪會即係肥好多咯，同埋即係舊好多咯。咁樣咧就係、如果係肌肉係多嘅話咧，咁你咧就會結實好多，同埋咧係即係有線條好多嘅。好啦，咁而我哋嘅肌肉啦，如果我哋一直都唔叫鍛煉嘅話咧，其實每年咧係會減少1%嘅喎。呢個咧就係肌肉流失，係自然現象嚟嘅。咁樣咧，當我哋咧去到由70歲嘅時候咧，咁如果我哋一路係咁樣減少咧，咁我哋嘅肌肉咧係會比30歲嘅時候咧係減少咗2%嘅肌肉，即係2/3嘅肌肉嘅喎，即係剩翻1/3個肌，比30歲嘅時候剩翻3/3嘅肌肉嘅啫。咁嘅時候咧，我哋咧就發覺啦，所以咧年紀當我哋肌肉少咗嘅時候咧，咁佢就更加難消脂啊，咁脂肪咧就更加容易堆積啦。咁於是咧就變咗我哋對我哋嘅健康風險咧，亦都會構成好大嗰個嘅威脅嘅喎。咁同埋咧，其實如果係肌肉唔夠嘅話咧，其實亦都衍生好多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好多人去到50零60歲啦，佢就會開始膝頭哥痛啦，係咪啊？啲關節有問題啦，咁啊腰酸背痛啦咁樣。咁同埋咧，好多時咧又會即係覺得都唔想喐咁多啦咁樣。咁即係好多好容易攰啊，或者係容易寒背啊咁樣。呢一啲嘅問題咧，其實好多嘅原因咧，都係因為咧肌肉唔夠嘅喎。咁樣為咗避免肌少症啦，所以我哋 keep 肌肉係非常之緊要嘅。好啦，咁樣咧呢一度就舉個例子俾大家睇啦。咁呢3幅相啦，呢3幅其實咧佢哋都係125磅嘅喎。哇！但係睇起上嚟爭幾遠啊！咁原因咧就係左手邊嗰一幅肥嗰個咧，佢就係脂肪比例高啦，脂肪多過肌肉。咁而右手邊嗰個咧，就係肌肉咧，就係佔得最嘅比例係最多嘅。咁所以佢個線條係特別靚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講緊啊，我哋要行減重嘅 program，其實我哋唔係減重量啊，我哋係要減脂同埋要增肌，先至係我哋要做嘅嘢喎。好啦，咁啊講翻我哋個 program 咯喎。咁我哋嘅 program 啦就係 CA Fitness 啦，佢咧就係始創於1971年美國南加州嘅。咁咧佢本來咧就係為一啲咧300磅以上嘅一啲嘅肥佬同肥婆咧去減肥嘅喎。咁樣咧裏邊咧有一個團隊，咁佢裏邊咧就有一啲嘅營養師啦，有科學家啦，有醫生啦咁樣，咁佢哋咧就制定咗有一套咧嘅方法，呢個方法咧就好人性化嘅。咁咩為之人性化咧？就係佢咧就唔會好似孤精咁樣啦，咁樣匿埋一二角唔食嘢減肥咁樣，即係好地獄咁樣啦，咁唔開心咁，就唔係咁嘅。佢哋咧就係可以同屋企人啦、同朋友一齊食飯噶喎，而且咧仲一齊咧，仲食好多嘢添。咁咧而且係會令到個人都係好開心嘅，係咪好人性化？咁樣咧，而另外咧就係當佢亦都會好科學化同埋標準化啦。咁因為咧佢哋會制定咗好多嘅標準啦，同埋咧亦都可以預示到咧有好多喺減肥過程裏邊唔同嘅階段有好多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如果佢哋有喺任何階段裏邊出現任何嘅問題，只要你有問嘅話咧，咁一定咧係有方法同你解決嘅喎。咁呢個咧就係科學化同標準化啦。咁佢咧就並非係一張餐單啦，而係一種生活嘅態度。咁佢咧嘅原理咧就係話減低碳水化合物同埋限制脂肪嘅攝入量。咁而逼到你個身體咧，即係冇嘢入嚟啦嘛。咁佢咧就會用你身體裏邊一啲多餘嘅脂肪咧，就係去做能量啦。咁而達至到去消脂同埋減重嘅效果嘅。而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非常之吸引嘅，就係咧永不反彈喎。
好啦，咁樣咧，CA Fitness 咧有4個重點嘅喎。咁第一個咧就係教育啦。咁即係你喺行呢個 program 嘅過程裏邊咧，你會學到，你會有健康嘅指引，你會學到好多知識。咁我哋係用知識做起步嘅。當你食每一樣嘢，或者係你會做嘅每一樣嘢咧，你都會知道點解嘅。咁樣佢嘅目的咧，都係要令到你健康。咁所以咧，當你行完個 program 之後，其實你已經學咗好多健康嘅知識㗎啦。咁樣當你日後啦，去到有乜行差踏錯嘅時候咧，咁你都會發覺我做錯咗，或者可能有陣時矮咗肥咗咁樣。咁你咧自己都識得咧去調節，你有足夠嘅知識咧，係去幫自己去調節翻，行翻一個正常嘅軌道。咁樣咧，所以咧我哋點解會係可以令到你咧永不反彈，就係咁解咯。咁同埋咧營養啦，營養亦都我哋行完個 program 之後，其實咧我哋學咗好多營養嘅知識㗎喎。咁我哋就並唔係話俾張餐單你照跟啦咁，而係咧話俾你聽你點樣去揀食物咯。我哋係有食物指南嘅。咁同埋咧，我哋個過程係一個優化細胞嘅過程。咁樣我哋減完肥之後咧，咁啊細胞靚咗啦，咁人都健康咗啦，亦都容光煥發咗，係咪啊？好啦，咁我哋有教練啦，咁教練咧會同你咧定目標，同埋咧會有行動計劃俾你嘅，咁亦都會咧監察住你啦，咁你食緊啲乜嘢，同埋你做緊啲乜嘢，如果有一啲做錯嘅地方嘅話咧，咁佢咧就會咧立即咧就會更正你噶啦，咁而將你咧就擺翻一個正常嘅軌道裏邊，咁而可以保證翻咧就係你咧係可以咧達到目標嘅喎。好啦，咁又有好嘅教練，又有營養，又有知識啦。咁你究竟下定決心未咧？如果咧即係你已經下定咗決心嘅話，又肯堅持嘅話，哇！呢個最緊要嘅人當然係你自己啦。咁樣你咧就一定可以咧 keep 到一個 fit 嘅身形嘅啦。好啦，咁其實咧，健康咧係好簡單嘅啫。例如我哋每一餐食啲乜嘢，咁樣標準嘅早餐配搭咧就蛋白質啦、穀類啦、生果啦；標準嘅午餐同晚餐啊，蛋白質啦、穀類啦、生果啦、蔬菜啦咁樣，同埋飲足夠嘅水，咁樣咧就已經係好健康嘅啦。但係哇，講點講啫？咁乜嘢係之靚嘅蛋白質咧，或者優質嘅蛋白質咧？乜嘢穀類先係優質嘅穀類咧？有邊啲生果先至對我哋減肥有幫助又冇影響嘅咧？咁呢一啲嘅知識咧，就係要喺個 program 裏邊咧，我哋就會一一咁樣話俾你知噶咯喎。好啦，咁樣成個 program 咧就分2個階段嘅。咁第一個階段咧就係減重期。咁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個優化細胞嘅一個階段啦。咁就6個星期為之一個循環，咁就一路咧持續循環咧到你達標為止。即係咩意思咧？你行完一 round 之後，哇，你未達標，咁啊行多 round 咯。再未達標就再行多 round。因為有啲人咧好多貨噶嘛，咁啊可能要減成即係要減40 kilo、50 kilo 咁樣。咁嘅時候真係有呢啲人噶喎。咁樣嘅時候咧，咁一個 round 咧，其實咧佢就係未必夠嘅，咁就一路就減到佢達標為止。咁樣呢一個咧就係減重期啦。咁而咧，當佢達咗標之後咧，佢就進入第2個階段咯，就係維持期。咁就係穩定新嘅體重。咁即係話咧，大概用3至9個月嘅時間啦，咁去建立一個 set point，即係話俾個身體知。身體，我呢一世咧，我都要維持住而家呢個體重噶啦，咁樣。咁咧，從3至9個月咧，就係去令個身體去習慣同埋學習，咁樣咧，你一生咧就唔會反彈噶咯喎。好啦，咁要做啲乜嘢咧？咁我哋咧就有 schedule 噶喎。咁啊，有呢個蛋白日啦，有纖體日啦。有呢個增食期啦，同埋有維持期啦，咁樣究竟呢啲係咩咧？咁樣到時你開始咗之後咧，咁樣咧，我哋嘅教練咧就會話俾你聽噶啦。咁而好特別提一提嘅就係呢個增食期啦。咁增食期係咩嘢咧？即係顧名思義啦，咁佢一定係即係食多啲嘢咁解咯。咁因為會減肥喎，但係咧。你知唔知其實我哋 CA Fitness 呢個 program 咧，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就係提升我哋嘅新陳代謝。我哋嘅新陳代謝提升咗之後咧，你食乜就會燒乜噶咯喎。咁樣，所以咧，我哋咧就喺開頭嗰個階段啦，開頭嗰幾個禮拜啦，其實咧就係去幫你嗰個身體咧，就係 touch 着個 engine，就係令到佢咧可以係
令到個新陳代謝係加快。而咧去到呢個增食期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去 test 一下啦，即係食多咗嘢嘛，test 一下究竟你之前有冇做錯嘢。如果你做啱嘅話咧，你增食期你食多咗嘢咧，你一樣會繼續落磅嘅喎。咁如果你之前做錯嘢嘅話咧，你增食期咧你就會繼續增磅嘅啦。咁即係話你之前做錯咗嘢啦，咁就即係呢個時候咧，教練就要同你做調節噶啦。咁所以教練個角色真係好緊要喎。好啦，咁樣咧，我哋CA Fitness 啦，其實咧同 Neutral 嚟咧，就係聯成咧去行呢一個即係去提供一個最佳嘅解決方案，就係俾大家嘅喎。咁樣咧，點解要用 Neutral 嚟咧？咁因為嗱，Neutral 嚟咧就係一啲嘅 supplement 嚟嘅，我哋就係一啲嘅即係營養補充品啦。咁點解要用營養補充品咧？咁原因咧就係喺我哋減肥嘅時候，尤其特別多貨嗰啲人啦，咁佢哋減出嚟嘅脂肪好多噶嘛。咁樣咧，當你喺一個短期內，你係燃燒咗好多嘅脂肪，咁脂肪其實有好多毒素嘅喎，咁佢分解咗好多毒素出嚟嘅時候咧，咁喺你嘅身體裏邊啦，咁佢咧就排唔晒出嚟，冇咁快排得晒出嚟嘅時候，佢就留咗喺你身體裏邊，留咗喺身體裏邊咧，就會咧就會對你其他嘅器官咧會造成傷害嘅啦。咁因為佢會氧化你嘅器官啦，會令到你嘅器官老化退化啦，咁樣咧，所以有啲人咧，佢哋可能純粹只係減肥，但係咧就冇補充翻啱嘅營養嘅 supplement 嘅話咧，其實好多人咧減完肥之後又會面黃啦，又會面黃骨瘦啦，同埋咧又會五啊對啊，或者成日都好唔精神啊，好攰啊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你補充翻足夠嘅營養，幫佢盡快將呢一啲嘅毒素係代謝咗出嚟，排咗出嚟嘅話咧，咁又俾翻啱嘅營養俾你身體嘅話咧，咁樣咧你就會減得又靚啦，又容光煥發啦，咁樣噶咯喎。好啦，咁點解要揀 Neutral 嚟啊？咁多營養補充品，咁原因咧就係幾個字，就係有機、天然同埋咧安全，就係呢六個字啦。咁原因咧就係 Neutral 嚟咧，就係佢本身係自設有機農場，咁樣佢種嘅全部都係一啲天然有機嘅植物啦。咁我哋嗰啲嘅營養素咧，全部咧都係由呢一啲嘅有機嘅植物裏邊咧係萃取出嚟嘅。當佢成為咗呢粒丸嘅話咧，咁呢粒丸其實就係一個我哋可以叫佢做一個食物濃縮素，佢係一個食物嚟嘅。咁佢咧就並唔係一啲藥物，佢係一個食物濃縮素，完全係一啲嘅植物嚟嘅。咁而咧同時咧，咁Neutral 嚟啦，咁佢無論係揀種子啊，去到係種植啊、收割啊，去到萃取同埋去到包裝，送到我哋屋企嗰一粒丸仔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即係一條龍嘅服務啦，咁樣一條龍嘅都係都係完全自己監察嘅。咁樣咧，無論係嗰粒營養素，佢係來自邊一棵植物咧，咁我哋咧都可以即係check 到係由邊一棵植物度嚟嘅喎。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安全嘅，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啦，所以咧咁我哋咧就係同 Neutral 嚟咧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合作嘅。因為減肥啦，咁大家都需要係安全同埋係減得靚㗎嘛。好啦，咁到而家呢一度啦，咁大家話哇咁樣啊，其實即係都好想減肥咯喎，真係好想即係起步咯喎。咁樣嘅話咧，咁你就去揾翻咧，俾呢條 link 你嘅教練啦，同埋你嘅朋友啦，揾翻佢，咁然後咧約翻你嘅教練咧，就係去起步啦。咁去起步嘅時候要準備啲乜嘢咧？咁就係準備我哋嘅營養素啦。咁當然亦都會有一啲嘅工具需要嘅，例如磅啦，同埋咧就係一啲嘅書仔嘅指引啦，同埋一啲嘅 notebook 咁樣嘅。咁咧教練會話俾你聽噶啦。好，咁點樣開始咧？咁首先第一件事就梗係要了解下自己個身體狀況先啦。咁究竟自己個身體成分合成係點樣咧？咁我哋15樓咧就有一部嘅 InBody 嘅770磅啦。咁佢咧你上咗磅之後，佢會出一份報告嘅。咁你會了解到啲乜嘢咧？我頭先講嗰啲啦，內臟脂肪啦、皮下脂肪啦、肌肉量啦，甚至肌肉量咧，你會知道咧，你嗰個肌肉嘅分佈咧，係即係手啊、腳啊、身即係軀幹啊咁樣，咁邊一部分係分佈得最多啦？脂肪都係㗎喎。咁同埋你個細胞健唔健康啦，你身體個礦物質或者蛋白質究竟夠唔夠啦？咁呢啲資料咧都可以睇得到嘅。咁由呢一份報告裏邊咧，你個教練就會同你定目標，同埋會同你去商量究竟咧你係比較適合係用CA Fitness 多啲啊，定係45日肝臟內調多啲嘅咯喎。
好啦，咁啊決定咗減肥啦，咁橫掂都減啦。咁啱啱而家我哋就有呢個體重管理比賽喎，咁就梗係參加埋啦，因為有獎啊嘛，係咪啊？咁而且咧多啲人咧就有個動力咧，亦都會大啲，更加容易減嘅。咁樣而家咧，我哋今期香港區咧就分7組嘅。咁而家嚟緊最快嗰組咧就係 A 組，就係由呢個星期六3月7號開始上榜，就至到11號上榜嘅。咁樣點樣成組隊咧？咁就3個人咧就已經可以組隊噶咯喎。咁最多咧就4個人咁樣咧就佢分嘅咧就會係輕量級同埋重量級嘅。咁輕量級咧就個目標咧就最少係要減3公斤，或者體脂率減2.5%嘅。咁而重量級咧就係體重減最少6公斤。同埋體脂或者體脂率減5%，你都過關㗎啦。咁如果咧你只要達到標嘅話咧，咁你個人咧就會有就會有呢一個300蚊或者900蚊啦，即係重量級就900蚊嘅安利電子購物券啦，會送俾你嘅。咁如果因為團你組隊啊嘛，咁組隊咧如果只要有3個人佢係過到關嘅話咧，咁樣咧就全組咧，無論你係3個人好4個人都好啦，可能你有一個人唔達標都一樣可以攞到呢一個團體嘅獎嘅。咁就可以咧，每人咧都會有200蚊嘅安利電子券啦，而重量級嘅話咧就有600蚊嘅酒店餐飲券會俾翻嚟嘅喎。好啦，咁另外咧仲有設一啲嘅個人嘅獎項嘅喎，例如咧減得最少嘅個人減得最多嘅個人輕盈體態獎啦，咁樣佢冠軍嘅禮品咧總值係800,000蚊嘅喎。咁啊包括咗一張咧蘋果誒Apple Store 嘅禮品券5000蚊嘅喎。咁而另外亦都係減脂肪率減得最多嘅獎啦，即係最佳嘅脂肪率獎啦。咁個冠軍咧亦都可以得到總值2500蚊嘅獎品。咁亦都包括咗一張1000蚊嘅 Apple Store 嘅禮品券，同埋一啲酒店嘅禮券嘅喎。好啦，咁既然即係決定咗減重啦，咁就不如參加埋比賽啦。咁好啦，咁今日咧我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將個時間交翻俾 MC 阿 Mary 啊。唔該晒，唔該晒，等先開翻我個鏡頭先。唔該晒，Eva 講得好清楚啊！喂。